元朗同益街市係隻白蠟啊！依家係12點啊！Hello， 又好耐冇見，次次嚟親都話好耐冇見。唔係點樣講？嗰叫開場。而家想買咩？臘腸仔，冇咩特別嘢。特別大油芒咯。哦，兩條大牛屎，有條嗰條油斑嚟，啊唔係啊，藍星嚟嘅，藍星嚟嘅係。係啊。都幾大條。係啊，今日先有啫嘛，成日都冇。呢排係出牛絲粒都冇計一皮靚正。你諗下啦，90蚊夠食咩？多啊嘛，呢輪啲臘。啲泥鯭，啲泥鯭好食。藍豬星。佢成日食㗎啦。呢啲都有食啊！我如果食，我中意食呢啲添。梗係啦。嗰啲不過個湯麻煩㗎嘛。同味湯㗎，你要唔要啊？你要我就同味湯。你想自己湯啊？唔係講呢啲啊，講呢啲啊。啊！你嗰啲唔係黏仔，我以為黏仔嚟嘅添。呢啲喺嗰邊。係咩？不過我唔同味湯㗎。我咪話嗰啲唔嗰啲要湯麻煩咯，黐手黐腳咁樣嘅。呢啲我就同味湯啦。喺度啊，黏仔魚。係啊。真係使一嘗試下呢個啊？唔係啊，呢個好食，唔使試啦，食過啦。你食過咧？不過好難湯啫嘛，自己喺屋企湯到手嗰啲。咁你慢慢搞下先。嗱，我係大唔會爽。爽肉嘅，塊塊一塊塊爽嘅。係啊，你好耐冇搞啦嘛，咁你買一份翻去搞下咯。搞住，行個圈睇下有咩搞住。嗰個食魚好。40蚊份幫佢湯埋。啱爹。嗰條老虎嚟啊！係啊，老虎魚啊！係啊，有幾條啊？好大條啊！哦，咁鬼大條嘅老虎。係啊。幾錢啊？嗌老虎？10蚊。係喎。蒸到好好食嘅呢啲。我蒸過啦。係啊，好好食㗎。我幫你一路跟命做。唔值幫你啦。呢一條有冇根記啊？呢條係咪有春啊？呢啲全部有春啊！就全部有㗎。根200蚊。有興趣，幫行個圈先。我俾20蚊你一齊噃。唔可以大隻嘅貴花貴飛兔。好正喎！好好肉㗎嘛？好肥喎！哦，大過隻手啊！呢啲兩隻咪成斤重？有啲1斤幾啊！兩隻1斤幾啊？1斤幾啊！大隻嗰啲，好正，好肥喎！我哋琴日係咪大啊？係。哇！斤仔大雞啊，900蚊。40蚊份幫佢湯埋。唔諗啦，要攞2條啦。唔諗啦，放棄啲。放棄我自己幫佢玩。唔好啊！唔使放棄啊！係啊，好似不死嘅喎，好似係。跟生嘅。哇，好鬼大條。
好大，抵玩。影幅相，唔使，加住10蚊兩㗎嘛。呢啲叫老虎魚。得啦。我買咗細條。依輪就多啊。唔係啲係11、23又冇晒㗎啦。係啊。係賣過嚟2個月嘅啫。而家就呢啲叫頭水咯，下一水就開始好多魚都有出㗎啦。其實好食嘅呢啲魚。食嘅，好有量。即係呢幾隻紅花蟹點賣啊320蚊一斤。唔諗。做完手術我哋鋪倉都。呢啲咧大陸好貴喎。係啊，蛇好貴。大陸石蟲就唔值錢喎。係啊，啲老虎幾貴啊！佢嗰次問佢幾錢，開個仲好似香港石蟲咁嘅價嘅喎。有。好，跟住到大橋街市。Hello。整條畫下喂。整條畫嚇。呢啲係咩蝦？啲麻蝦嚟嘅。1斤啊嘛，俾100蚊嚟啦。燒蝦。冰你好啊好啊好啊，等你。紅葉邊。唔該晒你。可以自己揀啊，自己篤啫係嘛？係啊，執3隻，早執就大隻啲啦嚇。都差唔多就早交大隻啲，都好㗎。啲紅葉蟹 B。哦，斷咗2隻腳喎呢隻。即係好貴。呢個得翻1隻喎，呢隻。頭先嗰隻得翻1隻腳嘅喎，都係。都係唔知㗎啦，都有啲殘缺。最好揀斷1隻嗰啲就算啦，係嘛？殘缺㗎啦，都有少少。呢隻細嘅啲。哦。都有齊嘅都係。頭先有一隻好似得翻1隻腳佢喎。1隻腳啊？你話？呢隻咧，呢隻。係咯，殘期啦，你咁一平咧。好，一隻。好啦好。你聽你啦。嗱，呢啲180蚊3隻嘅松葉蟹仔，咁啊斤兩都 OK，應該有8、9兩就，但係呢啲就一定有缺陷㗎啦。嗱，啲斷腳，因為佢都斷咗一輪㗎喎，佢有個黑膜喺度。咁啊唔知多唔多肉啦，因為其實之前有人食過咧，就話都好肉嘅，但係嗰啲唔知係咪第一批啊？呢批唔知養咗幾耐。嗱，呢啲黑咗，只不過係佢嗰啲傷口埋咗口咁樣嘅，呢啲就冇影響嘅。翻到嚟都奄奄一息㗎啦。咁啊即刻蒸熟咗佢先，唔等到夜晚啦。咁啊當凍蟹咁食。好啦，跟住搞呢2條老虎魚，好少有咁大條啊！2條特登揀條咧，其實有3條喺度嘅，差唔多大細，但係一條咧個肚特別大。其實肚大咧又未必好，因為全部都係春嚟嘅。咁揀2條個肚細啲，咁啊都成15兩一條，2條加埋30兩。嗱，啲魚咧冇鱗嘅，得塊皮嘅啫。呢啲魚咧個背脊一樣咧有一排毒刺嘅，即係好似啲石頭魚啊咁嘅各類魚都係咁樣嘅。咁佢就剪咗刺噶啦，淨係剪咗個尖嗰個位。嗱，個肚咧脹卜卜，全部都係春嚟噶啦。啲魚咧真係好襟生喎，拎到翻嚟咧都未死嘅。咁啊放咗血先。嗱，攞把鉸剪。
喺腮依個位一剪入去，見到咧啲血咧係咁飆出嚟啊，個心仲跳緊嘅。咁咧放一放血咧，條魚清一清啲血咧，咁就好啲噶啦。好啦，咁放埋另一條先。依條個生猛好多喎，雖然話剪咗次咧，都係要小心啲嘅啲魚。嗱，呢啲魚咧係啲珠江口鹹淡水嗰邊交界咧比較多啲，多數喺元朗啊呢邊咧就會常見啲，其他地方真係好少見，仲要咁大條。剪斷咗佢，由得佢。好啦，咁啊起咗個腮先。呢啲魚方便再唔使打鱗嘅啫，其實就。不過呢啲腮啊、內臟啊都好易搞，所以喺屋企整啊都容易。好啦，好緊張啊，咁開肚啦。一開就見到好大包春喎，嗱呢啲乾咧咁嘅色咧，直情係粉乾純白色咁，呢啲乾咧一定好好食。哇！呢啲春應該都見到有啲蟲喺度喎。嗱，之前有一集咧我都劏過條咧，都係咁樣嘅，有少少蟲喺度嘅。呢啲魚啲春都真係好易有，咁拎咗佢出嚟先。見到呢啲蟲幾大條，我仲見到佢都幾活潑下，佢都仲識喐㗎。好鬼長咁啊！呢啲春嘅呢啲其實咧，我就搣咗佢，但係記住蒸熟啲啦。咁其實就冇乜問題嘅。咁佢呢啲寄生喺佢啲魚春度嘅啫。睇睇下我都覺得好似好肉酸咁啊，都係唔好用手掂佢啦，攞張紙巾搣咗佢算啦。呢個哇！呢度一堆喺度，唔係一條喎。哇！成紮好似發菜咁樣，勁啊！呢邊唔好搞啦，係成抽唔好要，費事逐條搣出嚟，真係唔知搞到幾時。依嚿都係唔好搞啦。咁留翻呢啲咧，檢查下先。哇，都仲有，依泡春有佢啦，唔要啦，唔好搞啦。再開第二條睇下先。我都打定輸數啊，呢條都諗住佢一樣係咁樣噶啦。因為基本上試過劏幾條個春咧都有蟲，睇下多定少嘅啫。但係呢條又唔係喎 ，OK 喎，乾淨喎。睇勻都冇事喎，咁啊，梗係留翻呢個蒸埋去食啦，唔好客氣啊！如果好好食嘅，因為個春其實都，如果唔係有蟲嘅咁啊，少蟲嘅咁啊撩咗佢啊，咁啊冇蟲更加要食啦。嗱，呢啲乾咧好鬼靚，
呢乾咧就反而好少見，即係未見過有蟲嘅，留翻佢啦。咁啊，同埋個扣。個扣啊都好大個嘅，爽爽地呢個扣都 OK 嘅，幾好食嘅。剪開佢洗佢噶嘛，可以噶啦。喺呢度我以為都係粒蟲啦，咁啊睇翻，唔知咩嚟嘅，硬格格咁樣一個殼咁樣，咁唔理佢啦。留埋個扣，留埋啲乾。洗一洗佢先。嗱，呢啲魚咧，啲肉白雪雪嘅，睇啲好過癮嘅啲皮，同埋啲皮咧好滑嘅，幾好食嘅。嗱，呢啲就係佢嗰啲毒刺啊。嗱，好少剪刺咧係咁樣剪嘅，有啲咧剪到好入嘅，因為介紹嗰啲啲老虎魚，剪到見晒肉嘅。佢呢個就咁剪咗頂嗰個尖個位嘅啫。咁啊，洗乾淨佢先。咁啊，見佢有蟲啊，蒸耐少少，因為呢啲魚我都蒸耐少少咧，因為佢冇得打平放咧，佢成條要凍起咁樣蒸，所以會蒸耐少少，同埋唔細啊嘛條魚，蒸咗基本上大約13分鐘左右啦。你要最近部機係疏疏地啊，唔知點解中間成日有啲片唔見咗，咁啊一跳到嚟食緊魚啦已經，冇得讚油嗰度。呢啲魚啲肉咧，睇下幾白雪雪，塊皮咧又滑滑地咁，幾好食嘅。咁你話好濃魚味，佢又唔係啊。咁但係對得住個價錢咧，有油份，有味道咯。同埋啲肉質咧，我幾中意嘅。佢唔係話腍白白，又唔係話好爽咁樣。個腩咧好香嘅，有陣油香味㗎個腩都。其實啲春如果唔係咁多蟲咧，全部蒸晒咧，啲春好好食嘅。同埋個乾咧好粉嫩嘅。啊！呢啲佢個魚春，睇下幾靚，真係好食㗎啲魚春。呢個佢個乾唔比嗰啲沙掹啊嗰啲乾差嘅。因為你見啲乾咧越粉白色咧，其實越好食嘅。咁跟住試下呢啲松葉蟹仔，180蚊3隻。開頭都有啲期望嘅，咁啊試下佢先。搣開佢見就唔係好多嘢啫噃。虛虛地喎隻蟹，就咁睇出嚟都唔算好多肉，又唔算好多膏，咁幾草嘢真係絕下啲味嘅。咁又唔算完全冇膏嘅，都有啲。咁啊，嗒落啲味啊好食嘅，因為其實我覺得幾種蟹啦，長腳蟹、松葉蟹啊、花鞘蟹啊嗰啲咧。咁松葉同毛蟹，我覺得係最好食嘅。花鞘啲肉咧好鬼韌啊，實實地啊。咁啊，長腳有時啲味我覺得淡啲，蟹味濃啲啊，咁都係松葉蟹。咁180蚊隻，咁啊算啦，咁啊試就咁嗒下啦，咁啊當過下口癮啦。希望第二隻好啲。嗱，咁啊剝開又好似真係好少少咁樣啦。嗱，呢隻叫有啲膏，不過都唔係好實肉噶啦，都少少水嘅，好過第一隻啲啦。呢隻叫做咁都係咁講啦。咁啊60蚊隻咁啊，當嗒下啲味嘅，咁可以好甜嘅，咁啊啲蟹都。嗱，話冇肉咧，其實都搣到嗰隻呢啲蟹腳嗰啲肉出嚟嘅。阿女啊食咗好多啊呢啲蟹腳。好啦，今集嚟到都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我條片嘅朋友，不妨俾個 like 同訂閱我嘅頻道啦。
多謝晒，拜拜。